咁就冇撲到，個學長就拉一拉起我，咁我就冇撲親。咁跟住然後我記得星期一翻到去同負責鬼屋嗰個 project 嗰啲同學仔講啦，就話哇好逼真啊！你臨走都要拉一拉我喺地下嗰度係啦。跟住佢哋呆咗望我就話吓，我哋冇人瞓喺地下度拉你，即係我哋全部都係企起身或者挨喺個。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 Wanderer Wellness Club 嘅第一個 podcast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係會有身體啦、情緒啦、空間同埋自然心靈咁唔同角度咧，同大家一齊探索下 wellness 呢樣嘢嘅，等大家再活得平衡啲啦、清醒啲啦，同埋更加接近真實嘅自己。咁頭先我哋講到啦，你點解理解人啦，同埋觀察關係，同埋感受一個人係咪真誠咧？但係咧，我記得你童年嘅時候發生過一件好特別嘅事，甚至可以話係改變咗你對世界感知嘅方式啦。咁你細個同你之前同我講過啦，有一次係俾車撞過嘅。咁嗰次之後，你就會打開咗嘅超常人嘅直覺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嗰次其實係嗰陣時去到美國，啱啱第一個月啦。咁跟住，然後就喺校園嗰度係俾車撞到嘅。咁過馬路嘅時候，咁跟住係，咁跟住其實當時個老婆婆揸車，咁然後佢應該係想踩停，但係即係唔係踩住我迫力就變咗加快咗啦，跟住佢就直接將我撞到。當時時速大概25英里左右啦，應該係啦。咁跟住然後我當時其實係斷咗片嘅，即係我冇咗當時嗰個記憶。跟住然後就醒翻嘅時候，就見到啲同學就喺我側邊，就同我講話：我哋以為你死咗㗎啦，因為你已經係撞飛咗10尺，係啦。咁我哋已經係叫唔醒你咁樣啦。咁然後我醒咗，唔知就醒咗，跟住醒咗之後咧，我發覺我又冇乜點樣骨折啊嗰啲喎，淨係可能拗柴啊，少少瘀傷。咁學校亦都冇通報家長。咁我係幾日之後先同我屋企人講嘅，係啦，醫院都冇送我去，乜都冇幫我 check， 報警都冇報咁樣啦，錯誤示範嚟嘅呢個係啦。咁但係我係自從俾車撞咗之後，我發覺自己個感知係改變咗，即係譬如話我可能會啲夢會成真啦，跟住然後俾人哋更早預知到嗰個。即係可能嗰個人有一啲關於一啲 facts 係佢冇同人講過嘅，但係我自己係可以即係會知道咗出嚟咯，係啦。咁亦都係感覺到身邊有一啲即係可能靈體啊，就特別容易去感受到啦。咁有時嗰時仲未識得分辨嘅，即係有時以為係咪一個人咁樣啦，但係後尾先知啊唔係嗰個應該係靈體嚟，係咁就開始咗呢個靈性嘅 journey 啦。OK，咁你呢個第一次感覺出現嘅時候啦，通常都係你見到啲畫面啊，或者發夢啊，身體咧係有某啲反應㗎。當時我第一次係記得我俾車撞完冇幾耐，跟住然後就有萬聖節嘅，咁跟住然後我就記得萬聖節有啲鬼屋嘅，咁佢就開咗一條地下通道做鬼屋啦，即係以前嗰啲防空洞嗰啲係啦，唔知邊個諗出嚟啦屎橋，咁跟住然後就我記得係我陪一個學長一齊去嘅，因為我好驚，咁跟住個學長就同我一齊行出去嘅時候咧，我就感覺到一隻手係搲住我嗰個右腳踭捉一捉嘅，咁我爭啲撲親嘅，但因為我死都搲住個學長嘛，好驚，咁就冇撲到，個學長就拉一拉起我，咁我就冇撲親。咁跟住然後我記得星期一翻到去同負責鬼屋嗰個 project 嗰啲同學仔講啦，就話哇好逼真啊！你臨走都要拉一拉我喺地下嗰度係啦。跟住佢哋呆咗望我就話吓，我哋冇人瞓喺地下度拉你，即係我哋全部都係企起身或者挨喺個假棺材入邊或者剩。但係你諗下，我哋冇人會趴喺凍冰冰嘅地下度，又污糟又凍冰冰，淨係去拉人哋隻腳㗎嘛，臨出去之前。我哋冇呢個環節喎。跟住我先發現嚇，拉我嗰個應該唔係人嚟嘅咯，係。OK，咁第一次嘅感知就係咁樣，係啦，feel 到啦，係啦，開始 feel 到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仲有好多其他靈異故事啦，不過係可能要另外開一集講靈異故事淨係。係。咁你會形容呢個能力咧係叫做靈力啊、直覺啊，定係對人嘅情緒同埋細節嘅特別
敏感啊？我覺得佢好似係開，即係好似有啲嘢係好似開通咗或者鬆咗咁樣咯。係啦，即係可能譬如話覺得每個人其實可能細個都可能有呢啲能力嘅，有啲人小朋友啊、細路仔啊，咁但係跟住後尾可能你慢慢成長，你就唔會再有用到呢個能力，或者能力越嚟越退。咁跟住然後可能好似撞咗車，我可能諗緊可能身體上有啲。人臨死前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化學嘅反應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就可能某啲原因就令到我有一種好似第六感提高咗咯，即係好似譬如話你個嗅覺或者你個聽覺，可能就聽到某啲分貝嘅，而家突然之間可以聽到好低分貝，你都可以聽到咁樣咯，即係好似提高咗個敏感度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唔知係後遺症定係一個生存保持你生存到嘅一個反應定係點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但係自此之後係慢慢，而且你某啲位你越訓練佢，好似個肌肉咁樣，你越訓練你越會開始更加係啦準確，係啦。OK，interesting。咁你有冇一次咧預知到某啲事情啦？咁後嚟係真係會發生嘅喎，連你自己都會覺得好難解釋到。因為我聽你之前講到話，你會識發啲預知夢。你係想知夢定係現實先？有兩個唔同嘅層面喎。我想知道現實啊。好啦，現實中就有個同事嗰陣時就嚟即係 Chinese New Year 咁樣啦，大家就諗住農曆新年啦，準備放假。咁跟住然後我好記得佢就話：今日我決心要早走咁啊。係個同事自己講喺後邊。我突然之間見到一隻黑色嘅馬，即係喺個面前，大概見到隻黑馬跑得好快，即係你個畫面喺個腦海中出現，就跑得好快。黑馬唔係個好嘅消息嚟嘅，就衝住過嚟咁樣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就話未必可以早走到喎你。so sad。係啦，跟住然後佢就話：你唔好亂咁講啦，定早走到㗎咁樣。咁我話，但係我感覺到有啲唔係咁好嘅嘢可能會發生㗎嘛。咁就總之無論點，我決心要早走㗎啦咁樣。跟住點知真係隔咗大概1-2個鐘，到佢下午大概3點，佢準備想執嘢，就突然之間個消息就話佢負責個專案。咁就出咗啲好大鑊嘅嘢，就有個貨櫃係着火嘅。哇！咁大鑊。係啦，即係個 warehouse 上面着火嘅，係啦。咁就佢哋即刻要處理。咁啊，突如其來，係啦，喺英國嗰邊啱啱醒呢個邊係啦。咁所以就結果佢就嗰晚好似做到10點幾先至走到啊嘛，即就冇早走到啦。但係其實好多都會覺得點解你會知啊咁樣咯。我就之後同佢講翻咗，我就覺得你頭先一講嗰下，我見到隻黑色嘅馬好快咁樣跑過嚟，跟住我就知道唔得啦。又或者有時係譬如可能有個咁你有冇之前啦？你會 feel 到我嘅某啲嘢，然後係實現咗嘅咧？之前我曾經即係同你一齊出去飲過嘢啦。係。咁當時就係總之我嗰陣時，你話開始同某一個合夥人想合作。咁當時我聽落覺得我正常啦，合夥人。咁但係跟住我哋一路飲嘢嘅時候，我一路覺得好似唔係好對路，即係對於呢個合夥人係啦，即係唔係你講佢好好嘅，你淨係讚佢嘅。但係嗰陣時我哋嗰間酒吧咧咁啱，你咪記得我哋有唔知突然之間就總之揀咗嗰間酒吧。就咁啱係即係咁多間酒吧係啦，你就揀咗嗰間酒吧，嗰間酒吧咁啱又有個咩塔羅之夜。我同你講好巧喎嗰時真係，因為嗰間酒吧都係我之前去過，所以我就帶你。但點解你揀呢間？嗰時有冇塔羅牌？冇，我之前去都冇。一直都冇嘅，得嗰次有，嗰次有喎。佢話即係一嚟就即刻懟俾我哋成個 menu 有個 special 嘅，跟住係塔羅咁樣啦，跟住成個 set 可以俾我哋玩。但跟住我哋又唔想飲酒，所以嗰陣我就話我唔想飲酒啊。跟住我咁唔飲酒係咪冇得玩呢副？跟住佢就話你嗌冇酒精都得㗎。咁即係變咗我哋真係喺度玩。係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就係啦，我就會覺得你試下自己抽啦，我最多幫你解釋下啦。因為雖然呢，然後。我記得你掹啲牌出嚟嘅時候，我已經見到係全部都唔係咁好嘅牌。咁係啦，跟住然後你就俾我睇佢張相，跟住我一睇佢張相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呢個人係即係同你個磁場都唔係好吻合。即係譬如一個人，如果佢係乾乾淨淨咁樣去做生意，佢係你做身心靈係為咗幫其他人。或者去令到其他人有一個機會再去更加深認識自己，然後變成一個更加好嘅人。同一個人，如果佢係投資喺你嗰個 idea 上面，但其實佢唔係呢個心態，
即係我唔會話一個人好唔好，我只會話你哋適唔適合。咁佢未必好適合你嗰個生意模式咯，係啦。可能對某啲人嚟講佢好適合㗎，佢可以好 aggressive、好 hungry 咁樣。但對你嗰個就我覺得有啲唔係好吻合咁樣咯。咁當時我都提咗你，因為啲牌係寫咗係文書啦、合約啦、條款啦，要 black and white 寫清楚。有陣時我覺得主觀啲，唔好話人哋好唔好，即係冇話好同唔好、啱同錯。啱啊！你只有適唔適合你自己嘅啫。冇錯冇錯。咁可能唔適合你，佢適合其他人咧。係咯，人哋可能同你第二個夾嘅話都夾。同有情裝同有情啊嘛，係咪？係啦係啦咁樣咯。好，咁你有冇試過啲試過唔準啊？你食過有冇試過唔準啊？又或者感覺我有發過一個預知夢係未發生嘅，就有一個預知夢就係曾經係，即係我會知道預知夢嘅感受係點嘅，通常係會好清晰啦，完全代入咗入邊好真實啦，係以一個受害者角度去睇住件事發生啦，或者經歷緊嗰件事發生啦，然後你係會比你 set 嗰個 alarm 更加早起身嘅。哦，係啦，通常就係咁嘅，係啦，咁跟住然後。有一個夢係暫時仲未成真嘅，但係呢個感覺都係一樣嘅。係啦，都會知道係啦，即係你係屬於預知夢嘅。呢個就係曾經一個類似德國或者係歐洲或者比利時咁嘅機場，咁然後有架機就準備去起飛嘅。點知架機起飛之前咧，就喺個跑道度調翻轉，然後就衝去高速咁駛去個機場度。即係應該係恐怖襲擊嚟嘅，但係。就最尾冇發生到，其實好恐怖嘅啦嘛！呢樣嘢係好個恐怖襲擊嘅 idea 嚟嘅，衝去機場一定好多人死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即係可能佢騎劫咗架機咁樣啦，或者可能個機師係你冇人知，咁但係就冇發生到咯。所以我懷疑可能係有時人有唔同嘅行為可以做到去影響個結果，即係可能譬如 FBI 或者聯邦Interpol係啦，可能佢識破咗一個嗰啲係啦，可能係一啲terrorist attack 恐襲，佢未必會話俾你知噶嘛，佢唔會同個公眾講噶嘛，係啦，但係總之係阻止咗件事咯，個 James Bond 咁可能，係啊，可能秘密地有個 James Bond 或者 Tom Cruise喺度，係啦，mission 係啦，總之呢一個係唯一一個算係未成真咯，係。OK，我都希望佢，我都希望佢唔會，但係歐洲嗰邊係類似德國咁樣，定係唔知嗰架機係德國機定係點？好啊，咁你呢個能力咧，如果譬如用翻去 connect into a relationship 咁樣啦，咁你第一次識一個男仔嘅時候，你係咪好快會 feel 到佢係認真啊，定係點樣啊？咁睇一睇你邊一個渠道識佢先，即係你係講網上識，你可能淨係睇相。咁睇相，第一個人其實個眼神係會變㗎，根據個經歷咗幾多嘢年，即係見到有啲人個樣可能越嚟越慈祥啊，或者年紀越嚟越大越慈祥，比起佢後生嘅時候個眼神係冇咁兇狠啊，或者啲係相反嘅，可能啲政治領袖咧，政治領袖你望下佢後生嗰陣時咧冇咁兇狠㗎，而家你睇翻張相覺得佢個眼神兇狠好多嘅，有時會可能就有啲咁嘅情況。咁相由心生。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首先要睇翻你係網上識佢張相有幾舊啦，係啦，因為其實有啲人可以擺好舊10年前嘅相都得噶嘛，係啦，或者啲人真係唔上鏡，或者啲人就好上鏡，真人唔係，或者佢改嗰啲相咁嘛，都係有啲影響。但眼神通常比較難改嘅，咁第一時間你揀嗰個人即係上網時已經大概感覺到，當然你會自己嘅類型啦，但係你會感覺到可能嗰個人係正定邪咁樣咯，好唔好咯？大概心裏有少少底先嘅，跟住然後你可能傾偈啊，可能會有 video call，如果你有 video call，咁其實我都建議大家最好同嗰人 video call 下先，好正式出去 date 啦，係啦，因為其實你真係去到 date，你可能未必好中意對方，或者覺得佢樣唔同，咁你咪嘥自己時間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可以嘅，盡量安排一次 video call，就算佢有 Instagram filter 或者成嘅，都叫做好過，你會感受到佢嗰個氣場多少少咯。係啦，咁跟住然後就正式見面食。但其實你見面嘅時候，其實係一個直覺，再加一個細節，即係你會睇到啲微動作咯。即係你要訓練自己係可以由佢啲微動作可以睇得出咯。係啦，嗰個人係點，同埋再加上其實你哋二人之間互動咯。因為我第一次遇到個男仔，我自己唔係淨係個男仔點睇你喎，因為你都同時睇緊個男仔噶嘛。係啊，你都應該要諗下啊，究竟我覺得呢個男仔我想認真定係唔同佢認真咯？而唔係淨係個男仔睇你噶喎。你可能而家現代你都行女仔話我未必想同呢個人認真，但我覺得可能同佢可能 short term， 我覺得 OK 喎。係咪先？係啦。係。OK，咁你有冇試過直覺已經提醒過你
唔適合㗎啦呢個人，但係咧你都好中意喎。有嘅，當然有。都會踢到鐵板嘅係嘛？因為其實人你會想相信嗰個人係 good intention， 即係可能嗰個人係對你係有溫柔嘅一面，或者對佢係好心嘅，你唔會主動去諗嗰個人可能係對你唔好，或者可能心懷不軌，或者可能佢做到某一啲行為咁紳士啦，然後你要自己同佢解釋話，原來佢只不過做好人，佢未必真係中意你，或者未必想同你發展一段長久關係咁樣噶嘛。咁曾經中意過一個，其實一開始個樣唔係我嗰類型嘅，平時唔係我平時嘅菜嚟嘅。咁但係就約會期間，約會完咗之後，佢就好好就俾即係堅持要俾現金俾現金我送我翻去。即係等我去嗌的士，走咁樣，佢就我飲咗酒，所以我就唔會揸車㗎啦。今日都冇咁，不過我覺得我要為你負責任，等你安全送到你翻屋企。咁你唔覺得嗰下佢好貼心、好細心咯？係啦，我記得嗰陣時我喺日本嘅嗰個外國男仔嚟嘅，就俾咗5萬yen我，即係等於當時500蚊。即係諗下個男仔俾500蚊嘅港幣你，佢就咁搭的士喎。咁你都會覺得。佢好似都第一大方啦，第二就係嗰時未有嗰啲嗌車 app 嘅，OK 係啦，嗰年代未有，好多年前係啦，咁即係未有咁普及啦，咁所以就你即係可能要嗌架的士咁樣咯，係啦，咁佢就俾足你啦，咁樣就希望你即係可以順利翻到屋企，咁我覺得好貼心喎，咁但係直覺上我覺得呢個人。個相同個眼神同埋嗰種感覺其實唔係咁，即係唔係我平時中意嘅類型啦。第二亦都覺得係唔係一個可以完全信任嘅一個人咯。咁所以其實當時我就冇聽自己直覺，就一頭中咗落去，係啦呢個男仔度啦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最尾係如果你問我有冇曾經後悔，我諗應該都有嘅。即係佢可以選擇，我會選擇攞完啲錢翻咗去一次約會，就可能唔會再約佢。咁呢個都係好好嘅 experience 嚟嘅。因為佢，所以我先開始有做前世回溯咯。係啦，咁呢個之後再繼續，突然間再翻嚟呢個話題。係啦，咁因為佢呢件事先開啟咗我呢個前世回溯催眠，去放低段感情嘅之路，係咪啦？係。OK，咁你會唔會覺得咧，當一個女人係非常之想得到一段感情嘅時候咧，佢嘅願望會唔會係扮成佢嘅直覺咧？我覺得唔好搞錯咯，即係女人嘅直覺同你希望件事成真係兩回事。即係你可以希望，但係我哋成日都話，如果你祈求一樣嘢，你應該話我想要呢樣嘢，或者更好。即係你唔好唔記得後邊嗰幾個字 or better。或者更好，係啦。如果唔係你就會好似閂埋咗道門，唔俾上天嘅機會俾更好嘅你。但係啲女仔會覺得，呢個就已經係更好啦。咁我想同你講，我每一次中意個男仔，我都好認真嘅。我當時都真係覺得個男仔真係最好㗎，係啦。但係跟住回頭睇，我都好感謝當時冇同嗰個男仔一齊。但係我講真嘅，認真，我每一段都覺得個男仔，哇，好正嘅，係啦，係我最中意就係你㗎啦，咁樣嘅。OK，咁第二就係其實。怕女人直覺你唔一定係放好㗎，即係譬如有啲女人成日都直覺話，我唔知今日特別要 check 下佢部電話，我唔知咧就係今日咧特別要抄下佢個袋，咁你都係女人直覺嚟㗎，咁點解你唔信呢啲直覺啊？係咪先？即係當然唔係叫你要做一個疑心重嘅女人啦，但係即係譬如有時你覺得嗰個人令你有不安，然後佢個態度其實中意你嘅男仔就算幾怕醜，佢都會。可能要少少時間，但係佢都會鼓起勇氣去追求你。除非佢有啲不可抗力嘅因素，而呢啲因素其實之後都會影響你哋。可能佢父母有啲唔贊成，即係佢同一啲唔係門當戶對嘅，最尾都可能影響你㗎。就算你真係同佢一齊嘅，可能最尾父母都棒打鴛鴦，跟住你又嘥多咗3年落去啦。係咪？即係其實有啲位係我覺得正常嘅條件底下。真係中意嘅男仔會自己好主動去表達，因為你諗下動物都唔使教佢點樣追女仔㗎。你隻蝴蝶一破蛹出嚟，佢都已經識自己去揾另一隻雌性蝴蝶去交配，你唔需要教佢㗎喎。係咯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，如果你開始發覺我好似要成日問自己佢係咪中意我啊？問好多朋友，佢咁係咪中意我啊？然後問好多樣嘢講，其實佢未必真係好中意你，或者你哋未去到一個階段，佢對你好動心，可能淨係好感。反而你應該努力啲去培養自己，同再加上培養你哋嗰段感情，會好過
你如果係覺得得同唔得咁樣，患得患失咁樣咯。我覺得我通常會係好 focus 咁樣將好多 energy 去試咗俾，即係可能好多嘅好感俾咗個男仔試下先。如果佢個回應唔好咧，我就可能打退股堂。斬纜啦！即刻係，但係因為你嗰一刻你已經係好努力咁試過，好高 focus 咁樣試過啊嘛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你又焗嘢俾佢食啊，親手整咗啲小甜點啊，然後又好貼心，可能幫佢準備好多生活上需要嘅嘢啊，然後可能佢需要幫嘅，你又幫咗佢一兩次啦，但佢都冇一個好大嘅回應，咁你就呢個時候就要識得打退堂鼓咯。即係我覺得好緊一樣嘢就係你頭先講到話唔想放手。咁我就同你講就係話，女人其實都要指示，即係好似你投資，你同自己 set 一個死線，即係譬如可能我幫佢做咗幾樣嘢，我覺得係都表現得出嚟，我都願意俾個機會佢。如果佢冇 follow up 嘅，咁我就要打退堂鼓，係全身而退。跟住你要將同樣嘅熱誠俾另一個下一個目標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係浪費你嘅時間。呢個我覺得好有趣喎！呢樣嘢冇諗過，我之前係冇諗過，即係我都會話可能係中意個人啦，但係我唔會全力以赴去喺嗰個。你要高濃度，因為嗰下高濃度咧，即係你唔好扮高冷、扮矜持。即係譬如你可以睇個男仔中意咩類型啦，當然你去分析下啦。跟住對症下藥，跟住你要係高濃度做幾下動作，唔係叫你嘴佢埋去啦，咪講係啦。即係意思係話做一啲係好明顯嘅嘢，佢類似係唔係叫你倒追啦，不過係要好俾個機會佢試嘅，好明顯嘅。但係如果你發覺佢即係好似你用藥啫嘛，你打標靶藥，佢 respond 唔好。反應唔好，你都唔會再打多剩得個10支啦，要俾錢噶嘛。係啦，即係同樣道理咯。係啦，即係你見到好似唔對路，你就要識得止蝕，然後撤退，跟住去下一個目標咯。如果唔係你就嘥時間，即係好似個獵人一箭射唔中個目標，佢走開咗，你唔會再追住你目標繼續去射噶嘛。你就會去揾下一個目標咁樣咯。OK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我哋思考嘅。所以有陣時咧，我哋係如果 feel 到自己一啲好強烈嘅信號咧，但係諗法就未必係真正嘅現實嚟嘅，同埋有時你要俾佢感受下冇咗你咯。因為男人好多時候係喺 love grows in the absence，not the presence。當你對佢好好，然後佢如果真係對你有意思，佢有啲失落感咧，佢會翻嚟揾你。但係如果佢其實對佢嚟講，你嘅好對佢嘅好係可有可無，佢就根本唔會去翻嚟揾你咯，亦都唔會喺你唔喺度或者冇再做呢啲動作嘅期間去諗你咯。哇！學到嘢㗎啦，下個考試 quiz 小查係啦。頭先都問到啦，對一般人嚟講啊，直覺同埋焦慮有咩分別？直覺同焦慮，我覺得直覺係好肯定啊嘛，即係直覺係好肯定嘅嘢，就係話好似一個 fact 咁樣，就阿媽係女人咁樣，你係會好肯定嘅嗰種感覺係。而焦慮係你覺得件事可以向多方面唔同嘅方面去進發同發展咯。但係直覺係好肯定嘅語氣嚟嘅。咁如果直覺同你講，即係其實好老實講，譬如你要睇個男仔部手機，你基本上差唔多都已經覺得知道個答案係咩㗎啦。真係咯！我之前真係唔知點鬼樣咧，鬼拍後尾諗。我平時唔 check 手機㗎，一 check 就。但係其實你 check 你做到去撳掣嗰一下，其實你自己內心已經大概知㗎啦。我就唔知即係鬼拍後尾枕喎，真係啊！係咯，平時真係唔 check 㗎，就係嗰下 check 咯。咁但係你個直覺嗰刻係已經知道係事實嚟㗎啦嘛。其實你內心已經知。係啦。但焦慮就係話佢有冇成日做住呢樣動作，就算佢冇，你都會繼續做，因為個結果可以係 yes 同 no。但係直覺係你做嗰一刻，你之前冇經常 repeat 呢個行為。但係你嗰一刻已經其實知道。所以都係要相信，因為我後面係做咗其他。好多嘢係可能係自己嘢啦，又或者即係逃避呢個事實嘅發生嘅其他嘢咁樣咯。所以都係要相信自己嘅第一下直覺。我覺得女人嘅直覺特別準。係啊，好恐怖，真係好恐怖。咁兩者喺身體上邊會唔會有唔同嘅感覺咧？我覺得焦慮係令到你個心好沉。但係直覺咧係令到你好似有一種。好似係開竅嘅感覺，有一種好似係驅使你去做一啲準備，係啦，
而直覺嗰種係你會覺得，即係就算發嗰啲好恐怖嘅預知夢，我都唔會話覺得好想嘔啊，或者係好嘔心啊，好唔舒服，唔會咯。你就會有少少覺得係哇，件事要嚟緊啊！係咪？但係如果你焦慮嘅話，我覺得係你會開始好擔心啦，好驚啦，跟住然後又瞓唔到覺啦，就影響自己啦。咁呢啲係焦慮咯。即係其實你諗緊一啲未必會發生嘅嘢。嗰陣時直覺係你知道嗰件事會發生㗎啦。係。好大機會係無論你做乜都好都要發生。你點樣去預防或者點樣去準備一個回應咯？比較係。係。即係咪同你講，喂，個飛彈打緊過嚟啦，你而家點準備回應啊？而唔係每日喺度擔心緊戰爭幾時發生咁樣嗰種類型。OK，好。咁如果直覺話俾你知一件事啦，但係客觀嘅證據咧係完全唔同嘅喎，咁你會選擇係相信邊一邊啊？客觀啦，定係你嘅直覺咧？我會先相信直覺，然後揾一啲事實去睇下係咪真係會 support 我嗰個咯。同埋有時啲嘢係未必係你嗰刻會準，因為你嘅直覺係未必係有個時間限制噶嘛。係啊係。即係譬如可能好幾年前已經話可能親戚有種病，個病係冇得醫嘅絕症嚟㗎啦。咁但跟住嗰陣時，我同佢講話，你將來會完全好翻晒，佢根本冇可能，神蹟發生都唔會有可能。點知跟住過咗幾年有種新嘅療法，原來佢哋過去即係可能幾年都係喺個 lab 度，係實驗室唔會公佈㗎嘛，呢啲係做好咗先公佈㗎嘛。咁跟住然後已經公佈咗，原來有一個療法，而且係將來可能大概5年後呢種病就可以完全變成係一個可治之症，完全變翻個正常人。咁啊當時我講冇人信我㗎嘛，係發噏風未瞓醒係嘛？你又想我都想係咪？但係其實最尾真係會出咗嚟咯。但係你明白就係個直覺，佢俾你個時間點未必係即時發生。係啦，有件事亦都係譬如好似我媽咪，其實曾經以前都夢見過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佢係有第2個仔嘅。但個朋友之後同我媽咪講冇可能，我嗰個老公係唔知點樣已經係精子數量好少啊，又唔健康啊，要人工受孕好多次啊，先有第1個仔。仲搞咗好耐好多錢，點知10年後佢真係有第2個仔，唔小心中咗，係啦，所以2個細路仔嗰個 age gap 好大。哦，係啦，點解釋啊？解釋唔到，好似可能個老公後尾冇再做炒鍋嗰啲，即係廚房，因為佢熱噶嘛，可能會殺死呢個精子。可能佢冇做一排之後，唔知係咪健康翻咯？唔知啊，可能，但佢年紀大咗噶咯，已經係咪？咁如果譬如我哋呢啲麻瓜啦，普通人啊，可唔可以訓練下我哋自己嘅直覺咧？我覺得可以喺安全環境底下，第一先靜心，因為其實大部分你要嘅答案係你靜心落嚟已經得到嘅答案。當你靜下心，好似 meditate， 係咩都唔好諗，淨係 focus 當下，係靜心，係你 meditate 有時都俾咗答案你嘅。我覺得係，係啦，你都可以聽少少一啲可以幫助你進入嗰種狀況嘅音樂。係啦，跟住好安靜，咩都冇諗，冇諗其他嘢。跟住你問一個問題，然後感受下，你係覺得開心 expand 定係你覺得係驚，然後縮咁樣啲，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嘅咯。即係我覺得係訓練自己嗰個 muscle，其實可以練翻嚟。我覺得 meditate 係都幫助我自己好多嘅。譬如我今日嘅狀態啦，又或者即係我最近即係狀態，你都會 feel 到係翻嚟啦，開始有手感啊。所以我呢期做緊嘢，其實好多我 meditate 嘅時候係諗到嘅 idea，好多再出嚟，即係譬如你茶道啦、花道啦、香道啦。嗰啲都係叫你靜心㗎，冇一樣係要好長，係啦，冇喎，唔係叫你做劍道，OK，係啦，咁跟住當然嗰啲都好需要集中力啦嚇 ，focus 啦，即係集中力。當你好集中係一件事，然後你同時都要令到你身體舒服咯，因為你好焦慮，孭住好多好重嘅嘢，你身體點樣去想飄都飄唔到，係。係啊，呢個練習咧，其實唔係要大家單靠感覺做決定嘅，已經而係提醒咗我哋咧，除咗分析之外咧，身體其實都係有一個提供值得注意嘅。其實佢哋有 search 過㗎，唔知 McKinsey 定係唔知邊個 Big Four 都係有做過一個 research 咧，就係話大部分嗰啲 CEO 同 CFO 佢訪問咗好多位 CFO 同 CEO，你可以揾翻嗰個 study 嘅。佢就話原來使用 intuition 即係直覺力啊，大部分都係男士啊，呢啲係嚇，仲要比我哋已經係差啲。佢係做出嘅決定係正確過，淨係依靠 facts 同 numbers 嘅 CFO 同 CEO。因為佢話你嘅直覺其實係等於你好多年嘅經驗累積出嚟，所以唔可以 ignore。
係，所以你可以有興趣去睇下個 study。OK，咁你 send 俾我。係 OK，咁係啦。咁如果今集咧某個部分咧係令你有共鳴嘅話咧，歡迎你嚟留言話翻俾我哋知，你有冇曾經因為害怕而失去一個人啊？又或者忽略咗自己嘅感受？咁記得大家訂閱我哋啦 Round the World Studio 啦，咁同埋分享俾每一個可能淨係需要聽到呢段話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次見啦。